1月1號星期四元旦快樂！咁咧，因為2026年啦，想俾自己一個新嘅開始，所以咧我就會進行3個儲錢挑戰嘅。首先咧就會係呢一個星星人嘅100日啦，100日咧我就係會用發財卡嘅，每一日抽一個，啱啱好咧就係100張，咁就可以儲齊啦一 set 嘅。跟住因為1月1號咧係星期四啦，所以咧52周咧就會喺每一個星期四開始進行啦。之後咧，因為我有3個小朋友啦，所以咧我會進行3本嘅小亞達卡嘅，咁分別咧就會係1本啦、2本啦，同埋3本嘅。咁咧其實咧呢啲小亞達卡入邊咧，我已經擺咗有卡噶啦。咁有啲係擺咗好多沓嘅，但係我哋可能淨係進行睇下儲到幾多咯，儲到幾多就幾多，冇話特別要求係幾多嘅。因為我有好多本，呢個就係得1款啊2款。咁呢個就係得1款嘅啫，好薄，大家見到。咁就如果儲滿咗嘅話，就會再喺後邊再加款嘅啦。咁就會係呢3本小亞達卡。好，咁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我哋進行今日儲錢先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會進行100日先啦。首先咧就攞100日嘅出嚟先。咁啊，佢係儲1蚊嘅，但係我咧就應該唔會儲1蚊啦。佢呢一個模板咧就係1日1蚊啦，去到第100日嘅時候就係5050蚊。但係我應該就唔會跟佢呢一個金額儲嘅，因為港紙咧1蚊係銀仔嚟嘅，我唔中意咁樣擺落去個儲錢袋度嘅。所以咧我哋就會抽取卡嘅方式咁樣咯。咁今日嚟抽一張先。咁咩色好咧？今日抽一張橙色嘅呢個。哇！勤能補錢，補充一下自己嘅小金庫，88蚊。哇！第一日就80。好，第一個係88蚊啦，第一日今日綠色。咁我哋就攞一張呢個。咁如果係咁咧，我哋就會將88蚊4捨5入啦，咁88蚊就儲90蚊啦。跟住好，咁今日嘅100日，儲埋張卡先，然之後將張卡擺入去。好，之後到52周，呢個係我特登訂製嘅一張卡。呢個唔知點解咧俾多咗一張，可能係貨下一次，唔知咧。好，第1 week 係我訂咗嘅 Cinema Roll 啊，好靚啊！好，第1周頭先用咗綠色，今次用紫色。有時做100啦。52周完成，跟住3本小亞達卡，我哋就會抽3張唔同嘅刮刮卡。首先呢個2張，2張，呢個係得1面，呢個有2面，但係我哋淨係會刮1面先。第3張我都小心。哇，80，好驚啊！20。220蚊。
呢個都冇5蚊，咁我哋就儲70啦。70。咁1號儲錢就儲完啦，咁我哋聽日就會繼續進行呢一個100日啦，同埋3本小額打卡嘅，咁就係咁先啦，拜拜。